家你仲未抽到你嘅，我想問。咩叫抽到我見佢罰緊旗，我見佢罰緊旗喎呢個位啊！我去集氣，沖個涼先啊！企咗好耐啦啊！阿謙一走開就照到啦，肯定阿謙要磁場。我翻譯錯咗喎！你而家嗰件衫，唔知佢咪有個咩當苦難降臨嘅？我叫苦難者，受苦者啊，去翻譯到。佢嗰個咩當苦難降臨係譯錯嘅。係啊。點解？仲係點樣譯都冇可能譯錯，日文版又唔係咁啊，英文版又唔係。哇！點解係我啊？咪好啊，好事。真係咁追住我。3啲，哇，好快啊！哦180。突然轉向。破咗啲係咯。又轉向。哦。sorry，我扣咗。走啊！哇！超大嘅。係啊，超大。哇！大鑊！哇！呢招咪係呢招係啊。傑爾版。唔係傑爾版。唔係傑爾版係咩啊？傑爾版係咁嘅咩？有一招會飛上天㗎嘛？但係你睇攻都可以咁樣喎。背刺啊！佢儲氣當你儲氣攻擊打背脊咁咯。係啊。哇！咁 check 下。佢又唔講嘢呢下，佢動作同傑爾曼一樣。都似㗎。係真係一樣㗎，唔係似咁簡單，真係一樣。但係佢出招方式唔同咯。我話佢死嗰個動作。哦。再見啦各位，我都真係時候瞓覺。再唞啦，東哥。好啦。其實我都要瞓。好笑我真係咁眼瞓，成個禮拜都咁眼瞓，唔知咩事。天氣問題啊，又濕。濕咩？好濕啊！濕地啦，又凍又熱咁樣。東哥有個太陽全部形象啊！唔係偶像派嗰版面。整翻實力派㗎，打喊路啫。偶像派打喊路。好啦，各位，再見。好啦。好啦，再唞啦，東哥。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